Bạn ok啦。我哋嘅冇玩啊，好唔好啊？因為瘦瘦肯定要食蚊蚊啊，你都要食蚊蚊咯，你都要食蚊蚊啦。bạn ok啦，乖啦，快啲。好啦，你先行下邊啦，em姐姐背你啊。好啦，行啊，行啊，行啊。你唔信返屋企啊，靚仔？你屋唔係喺呢度啊，呢啲去百佳啊。返屋㗎啦。溫遠啊，我哋嘅溫遠呢，我哋嘅要返屋企啦，返屋企，返屋企啊，靚仔，返屋企啊，哎呀，唔夠力啊！你信運下邊啊？媽咪夜晚先返屋企，今日唔係星期六嘅大佬。你媽咪開工啊，夜晚都有開會㗎嘛。返屋企先啦，我哋嘅唔得閒啊。阿修修一陣間我要報嗰個正業嗰個檔啊，係啦。阿修修掛住你啊，修修好似掛住你喎。修修咧喺屋咧，佢話阿狗子，我掛住狗子啊。修修咧，嗱你等姐姐先啦。你等我先啦，修修會掛住你啊！你媽咪話唔好玩大累啦，佢話唔好玩大累啦，我仔仔勁攰啊，勁好攰啊！佢話俾佢瞓覺啦喺屋啊，一係俾佢食蚊蚊咯。媽咪叫咁樣啊，我話唔好玩啊，唔好玩咁耐啦，下次先啦。下次先啊，我唔得閒啊，我而家係唔得閒啊，係啦，返屋企啦，返屋企啦，靚仔，食鴨鴨啦，食叫叫㗎，媽咪買生嘢嗰個啊，媽咪買公仔夜晚啦，媽咪買公仔俾你啊，夜媽媽啊。你快啲啦，靚仔，你快啲行啊！唔好扭計啊，唔該晒。